Chelsea 喺新年期間咧，我就同師兄同埋媽咪就去咗澳門啦。咁咧唔覺意就買咗袋，就同大家嚟一個好簡單嘅開箱。今次咧係一個好夢幻嘅購物過程嚟嘅。咁話說咧，因為我之前就有去唔同地方嘅 Hermès 鋪頭啦，咁就可能去日本啊、去香港就買飾物啊，或者係買其他嘢。咁但係每一次咧，我都會想買袋嘅，但係奈何佢有陣時就會同你講冇貨啦，又或者甚至咧可能有啲地區咧就好直接同我講要配貨嘅，咁我就唔想為咗個袋而去配一啲咧我唔係好想要嘅產品，咁就所以從來都冇買過。咁但係今次咧去澳門咧真係一個好夢幻嘅購物體驗嚟嘅，可以同大家講，因為咧我係零配就買咗個袋咯，係真係乜都冇買，淨係買咗個袋翻嚟嘅啫。咁事不宜遲，即刻同大家開箱睇一個袋先。大家冇睇錯，係真係淨係得一個袋嘅啫。咁咧大家見到正正方方咧高身少少呢個盒都大概估到呢個係咩袋啦？呢個咧就係 Pico 天。哇，其實咧橙色盒咧我有拆過戒指啦、拆過手鐲同埋拆過頸鏈咧，但係咁大盒咧我就真係冇拆過。噔噔，佢就真係一個正正方方咁樣，跟住有個布袋啦。噔噔，呢個就係Pico 天 18，咁我呢個顏色咧就係8W 嚟嘅，咁佢就叫 Rose Azalea， 咁就係杜鵑花嘅粉紅色嚟嘅。咁咧佢其實呢個位咧中間咧仲有個鎖，咁我而家咧扣埋個鎖先。嗱，咁呢個新嘅，咁佢就有個膠袋咁樣撐住個袋啦，跟住仲有個配件。咁我呢個咧係粉紅色嘅袋咧，就配一個銀扣嘅，咁佢呢個位就係有條帶咁樣穿落去，個鎖佢都同我包得好好。因為買嗰陣時咧，其實佢有同我試過嘅，咁試過2條鎖匙都開得到。咁呢個就係銀色嘅鎖啦，咁就有配咗2條鎖匙嘅，咁就噔噔嗱開到鎖嘅。咁咧就係扣落咧呢個圈圈呢個位，咁佢咧扣咗落個鎖度咧，就會條帶呢個位咧就有個垂墜感，咁個袋咧就唔會話好容易俾人攞嘢，或者係俾人偷到嘢，咁就咁樣嘅成個袋型。嗰度你可以拉闊啲啲，咁樣就攞到嘢咯。咁但係你拎嗰陣時咧，就大家咧就唔會俾人偷到嘢。哇，粉紅色真係好襯我想講。我想講我買袋嗰陣時咧，個面咧都紅晒啦，跟住我而家塊面咧都應該係紅晒，因為我覺得好熱我而家。咁其實咧 Pico 天佢呢一個袋咧，佢係有分2個 size 嘅，呢個係18啦，仲有一個22嘅。咁但係如果係身形比較細粒嘅女仔嘅話咧，咁就好似我咁，我唔係好高，我1.6米左右，咁就咧拎細嘅少少咧就會好睇啲。但係如果你話你好高嘅1.7米左右咧，咁就拎咧 Pico 天22嘅話咧就會靚啲啦。咁咧講翻成個購物過程先，其實成個購物過程咧係我可以用一個好fancy 嘅字嚟用，真係太夢幻啦！我想講，我頭先都有講啦，唔係好多地方咧都可以係有袋啦，又或者可以係零配咁樣買到袋嘅。咁我去嗰間鋪頭咧就係去咗澳門銀河酒店，佢有間 Hermès 嘅鋪頭。咁我入到去咧，其實我都唔係話一入到去就問買袋啊嗰樣嘢嘅，而係咧我一去到咧就睇下銀器。因為咧話說咧，我係之前咧我喺機場度買咗個豬鼻嘅戒指啦，銀器嚟嘅。咁其實咧 Hermès 嘅銀器咧都真係幾好襯，同埋好百搭，同埋咧最主要咧佢個銀器比較聚手啲。呢一款咧嘅戒指咧，其實佢仲有隻手鐲嘅，咁手鐲就係半圈咁樣啦。咁但係咧奈何佢就冇貨，跟住我都有試咗其他銀鏈，跟住後尾咧就 end up 好，即係傾偈嗰陣時就話會唔會有袋啊？咁個 sales 都非常之好，我唔知道係因為新年期間啦，咁佢哋就多啲款式揀啊，又或者點樣，咁就問得我好清楚，我想要咩袋啦、咩 size， 同埋想要 full leather 定唔係 full leather， 跟住仲要係問埋你想要嘅色別嘅。咁我咧就係好 brief 咁樣講，我係想要淺色啦，唔係啲好大路嘅色，因為其實大路啲嘅色嘅話咧，其實你可能眼見咧好多人咧都會拎住可能大象灰啊、黑色啊、金啊或者其他。咁但係如果我嘅話咧，因為我 Chanel 買咗黑色，跟住Noel買咗個係淺啡色，跟住 LV 嗰個咧係偏灰少少。咁其實百搭嘅顏色嘅手袋咧，我屋企都有唔少。咁所以今次咧，我就想一個係特別少少。我講晒我想要嘅 requirement 啦，之後佢都係叫我喺鋪頭度行一行，佢再 check 下有冇貨嘅。咁我聽到呢一句，佢話你等一等咧，咁我嗰時我心裏面係咪會有機會有咧？咁等咗一陣啦，跟住佢咧真係捧住個橙色盒出嚟，捧住呢個箱出嚟，跟住就帶咗我哋去嗰個衣帽間嗰度啦。咁就開箱，咁都開箱嘅其實咧都係好開心嘅成件事，係咧你會覺得咧成個腦咧係 function 唔到啦，跟住就哇好靚啊，好開心啊，跟住就
買咗翻嚟啦。因為咧喺專門店買咧就係其實一定係穩陣過你揾代購買啦，又或者係喺啲其他渠道度買得到嘅。咁當然啦，你話可能其他要配貨嘅款式嘅話，就有機會喺其他渠道買咧就會方便少少。但係如果貨我嘅話咧，因為我咧其實無論我買咩袋都好咧，我都一定 prefer 我喺專門店買，因為我唔想承受一下咧，我又要去驗貨啊，或者係各樣嘢嗰啲，即係有機會係買到唔係正版嘅嘢啦。咁所以咧喺專門店買咧就最穩陣。其實新一年咧，我2025年嘅1月尾買啦，咁佢加咗價嘅。咁我買呢個咧就係葡幣29000，之後港紙咧就係28000。咁但係購埋 credit card 佢有 cash rebate 啊嗰樣嘢，咁我應該係27900幾蚊咧就買咗翻嚟啦。話說 Picotin 佢呢一個咧係用 TC 皮嘅，就 Clarins 嘅牛皮啦。咁咧佢嗰個顆粒咧就比較係大少少嘅，摸落去咧比較軟熟啲，因為佢油份重。但係有個唔好嘅位咧就係咧佢個袋型咧就比較容易跌塌。咁所以咧大家如果唔係成日常用佢嘅話，最好入面可以買啲包撐啦，或者係攝翻嗰啲 bubble 紙入去咧就撐住個袋。咁但係如果你話成日用嘅話咧，咁就可以買內膽。好，等咗1個禮拜左右咧，我都終於收到我個內袋啦。嚟信線呢一個咧係 sponsor 嘅嘢嚟嘅，咁但係我覺得咧，我收過咁多個 sponsor 當中咧，呢一個係最好嘅內袋嚟。點解咁講咧？呢個牌子係正綠月洲啦，其實咧佢都係 made in China 嘅嘢嚟嘅。咁但係佢就係成個袋都係真絲嚟嘅，入面你見咧啲縫線啊車得非常之好啦，咁就有唔同嘅內夾，同埋我覺得佢最好嘅位咧就係有呢個鎖匙圈。咁呢個圈咧有咩用嘅咧？因為其實咧話說 Picotin 呢個位咧個鎖咧，我間唔中咧都會開合嘅。咁但係你個鎖匙咁細嘅話咧，你就會好容易唔見。咁佢有呢個圈嘅話咧，你就可以咁樣圈住，咁就喺個內袋度咁樣擺喺度。咁就唔會怕唔見條鎖匙咯。同埋佢呢個咧，我覺得比起其他內袋 fit size 啲嘅位咧，係因為其他內格嘅話，佢唔係真絲嘅話咧，佢可能咧係鍍綁紙，跟住再加入面係真絲咧，佢嗰個咧就會比較厚身啲，就冇咁 fit in 落個袋度。咁變咗咧，你有好多位咧係會嘥咗嘅。咁而家咧，俾大家望下。咁首先你打開咗個鎖先啦，跟住咧你就擺落去就係噶啦，就翻佢個型。佢基本上咧係好 fit size，就唔係話好多位係。會有空隙咁樣咯。平時咧擺嘢嘅話咧，就將唇膏咁樣攝喺側跟，跟住尿袋，跟住紙巾，仲有 AirPod， 仲有銀包。銀包咧，因為呢個好長呢個 LED 嘅銀包，咁所以我都求其咁樣擺喺側跟咁樣就算噶啦。跟住之後咧就咁樣穿過嚟啦，最後加翻個鎖，咔嚓。咁就得咯，咁個型咧就會好啲，同埋咧你拎上手嗰陣時咧就會唔會話佢好鬆飄飄啊，同埋咧你攞嘢嗰陣時咧有內格就真係方便好多。咁呢個我覺得係幾推介嘅，但係佢呢一間嘢咧嗰個內格咧就真係比較貴啲，佢淘寶有得賣，咁咧就係賣400幾蚊人仔，咁大家可以考慮下啦。同埋佢呢間鋪頭咧仲有一樣嘢就叫包枕，佢係一個正方方嘅 cushion 嚟嘅。我有啲朋友咧就話咧淘寶淘咗啲 cushion 落嚟之後咧就唔係好建議。因為咧佢嗰個 cushion 咧就比較硬刮刮啲，咁長久咁樣擺咧就會令到個袋咧有幾個痕，呢個比較軟身啲嘅 cushion 嚟嘅，同埋佢防潮，咁所以我覺得呢個愛嚟擺喺個袋度咧撐住個型咁樣去收納嘅話咧，咁就非常之 good 啦。好，呢個就係我簡單手袋嘅開箱啦。因為咧我都用咗呢個袋咧都好一段時間㗎啦，而家我覺得比起 Chanel 嗰個咧係可以好輕鬆咁樣用，因為 Chanel 嗰個咧係羊仔皮，咁變咗咧下下都成日好鏡住佢嚟用啦。咁但係袋買咗翻嚟就係為咗要用㗎嘛。咁呢一個MS 呢個 Picotin 嘅話咧，佢就個皮咧就真係內刮花好多，同埋佢就個皮香啲，係。咁就幾好啦，好開心。零配貨買，我都建議大家咧就真係得閒咧，如果你去旅行嘅話，就入下啲專門店去望下，佢會唔會有袋賣俾你？你經過其他途徑去買係容易啲買到嘅，但係你未必保證一定係正貨。咁所以就今次喺澳門嘅 shopping 好開心。好，咁今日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啦。中意條片咧記得俾個 like 同埋 share 我哋條片。未訂閱我哋嘅朋友記得 subscribe 我哋，仲要記得 like 埋我哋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